Hello， 大家好，我系 Hedy。今日呢一条片嘅题目咧，我系一早谂好咗噶啦，但系冇预计过咁快可以成功拍出嚟，我都觉得好神奇噶。最近我就做咗一个比较昂贵嘅小实验，完全满足咗我嘅好奇心同虚荣心嘅。实验品就喺后面啦，呢一堆嘅橙色盒子已经成功咗啦。系啦，大家睇到 topic 应该都知道我想分享啲乜嘢噶啦。唔阻时间啦，如果你想听下我讲故仔，有少少嘅开箱元素嘅话咧，我哋而家就开始今日嘅爱马仕奇遇记啦。如果有留意开爱马仕 Hermes 呢一个牌子，有睇过唔同嘅开箱影片、购买攻略嘅话，应该都会听过一个 terms 叫做配货。未买过都听过传闻噶啦，间专门店系冇嘢卖嘅。你想 walk in 入去买多啲心仪嘅热门产品，尤其系手袋。几乎是冇可能，你要首先成为他哋忠诚的客户啦，多啲去贡献，多啲去消费，同售货员打好一个良好的关系，去到一定的程度，自自然然你就会有机会买到你心仪的手袋或者一啲热门的产品。听就听得多啦，我自己真系未试过，一路都好好奇，好想知道究竟系每个人咁样讲变成理所当然嘅事啊，定系呢一个迷思我系可以打破嘅咧？所以咧，我最近就的起心肝做咗一个小实验，睇下究竟自己喺唔配货啦、唔跟 SA 嘅情况底下，可唔可以买到一啲传说中好热门嘅产品？讲多少少今次实验嘅背景，我唔系完完全全冇喺香港专门店买过嘢噶。曾经两三年前，我都有入过 Hermes 嗰度买咗一支唇膏，系咁多啦。咁所以以呢一个 record 嚟计，我谂我点都唔算系一个忠诚嘅客户。然后咧，每一次入专门店，我都冇刻意打扮啊，全身名牌咁样嘅 T-shirt 牛仔裤又有啦，素颜戴 cap 又有，亦都试过抱住我只狗啦，抱住 chopper 孭住个狗袋就入去问，来来回回大约八至十次左右啦。最后我是成功分开三次三间不同的店铺带了这一堆的橙色盒子回家的。是啦，如果想听故事的话呢，我们现在真的开始了。一切都是由这两个盒开始的。有一天我就跟金生在铜锣湾吃完饭，经过 SOGO 见到 Hermes 门口有一个人等着，我就跟金生说，喂，听说 Hermes 间铺没东西卖的，不如我们又排队进去玩一下。跟着之后金生又陪我癫，谁知道这个一等呢，等了我们45分钟。哇，中间真的很想放弃的，入一间没东西买的铺头，但是等了这么久有少少不甘心，那就继续等下去。终于到我们的时候呢，我就目标女装皮带，因为我听说是有得伸缩的，我不知道他们是某一条还是全部都是，总之就是这个目标啦。那售货员就问我了，咦，你是不是想看 Kelly Bells 啊？完全不知道啲名嘅，当时我真係好惭愧，我係哦係啊係啊 ,ok 啊，总之伸缩嗰条就啱㗎啦咁样。跟住售货员就同我讲要帮我睇下有冇货啦。喺呢个时候呢，佢再问我，你仲有冇其他嘢想睇呀，一次过帮你 check 下。咁我自己突然间就八卦啦，就问佢，我想问一下呢 ,mini pop H 嗰条颈链系咪唔会有现货㗎，系咪传说嚟㗎。跟住佢竟然同我讲，唔系喎，我啱啱见到有一条喎。听到呢一度有冇觉得好难以置信啊？佢仲要同我讲系白色噶，个心情咧，我当时个小鹿系非常之激动，但系我块面咧表现到好平静嘅。哦，系啊，我有兴趣，可唔可以睇下？然后过咗一阵咧，佢就攞咗呢一个嘅盒仔出嚟啦。完全毫无预计底下，我见到佢嘅真身。它是一个银白的组合，白色 mini pop H 配一条银色的颈链。当时 SA 是很好的，它还要帮我戴埋上颈。因为我的英文名 Hedy 都是 H 字头，所以我不嬲对这一条链是有少少兴趣。既然今次有机会，唉，就买了它啦。然后售货员又一路按它部机问我，皮带你想要什么色啊？我呢是没什么所谓的，想着一些正常的颜色，不是红蓝绿黄紫这样就可以了。跟住呢，佢又继续问，如果係类似黑色嗰类呢，黑色我都 OK 嘅。哦，黑色都可以嘅。咁啊，我见到个仓有机会会有啊，你介唔介意等一阵啊？如果你 OK 可以等嘅话呢，我哋可以搵同事去个仓度睇下。喂，梗係 OK 啦。是吗？咁如是者，我就同金生呢係喺呢个 Hermes 专门店嗰度做咗20分钟嘅边缘人。等咗20分钟之后呢，就到呢一个盒嘅出现啦。噔噔噔噔，就係佢啦。佢矜贵嘅程度係头尾都会有尘袋包住㗎。
打开出来是这样的，然后将它两个拍在一起，跟住一扭就可以锁实的了。这个应该是他们 Kelly 手袋的锁头，那个袋的开关。让大家看一下，如果是一条牛仔裤那里呢，它是这样的样子。这条皮带的特别之处呢，就是它没有钉窿的，完全是靠后面这两个位置，然后就可以将它伸长缩短了。它那个腰围呢好像由60至100这样，我都不好记得。所以一路呢我都是 aim at 这个，想着可以用到80岁啦。跟着之后我以为它们全部皮带都是这样的，怎知原来是 Kelly Belt 才是这样咯。那天呢我就是带了这两样东西回家啦，然后出了个门口呢整头都是问号，不是说没东西卖的吗？里面这些不是很热门的吗？大家都是找不到的东西，为什么我入到去要什么都有的？然后呢我就开始萌生这个实验的概念，可不可以 walk in 呢买到更加多他们的一些热门产品，甚至乎可以买到一个袋。所有东西都是很机缘巧合的，那排咁啱是母亲节，跟着妈咪见到一对 Chloe 的凉鞋，她就试啦。我们两个只脚是一样大细的，她就觉得太过 casual， 想要 elegant 少少，我就即刻想起 Hermes 他们有一对很经典今年都很兴的凉鞋，就不如带她去看看啦。在这个时候呢梗係去翻 Sogo 啦，上次經驗咁好，要乜有乜，點知今次去到咧唔同嘅售貨員，佢真係由頭頂望到我落腳趾尾，望翻上頭頂話俾我知冇啊！我真係有呢個經驗嘅，即係唔係每一次都咁好彩嘅。咁總之佢話冇啦，我就行咗去利苑。咁利苑嗰度咧，個售貨員一開始佢都係話冇嘅，因為我有指定某一個款啦。咁然後咧，我就問佢，我可唔可以試咗個 size 先啊？如果我試咗知道自己係乜嘢大細，下一次我見到有個款嘅時候，我就可以直接問啊嘛。咁佢咧就突然間喺個倉嗰度攞咗一個盒出嚟。我見到個盒嘅時候咧都冇乜嘢嘅，因為覺得裏面應該係啲唔知咩色噶啦，跟住之後都係試下個 size 嘅啫。點知佢打開啦，跟住之後我唔記得有冇雪梨紙啦，係啊，因為媽咪其實攞咗出嚟噶啦，未著過嘅，所以佢都知道我想拍咗片先至有得著。呢個母親節禮物實在係太慘啦，望住成個月都冇得著，跟住之後一攞，竟然係白色，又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顏色。咁樣就俾我遇到啦。媽咪試咗上去之後呢，佢係好鍾意啦，佢係非常之收腳型嘅，咁所以呢我又好似冇理由唔買。可以近距離俾大家望下，但係應該好多開箱片都見過㗎啦，佢係一對平底嘅涼鞋啦，然後呢傳說中話呢度會刮腳嘅，我哋未試過啦，亦都已經係用啲蠟呢去磨一磨咗佢㗎啦，咁所以呢呢一個就要等我或者媽咪遲啲真係著完之後呢先至俾到 review 大家。成功買到呢一對涼鞋，梗係打蛇隨棍，想問佢有冇袋啦，结果又梗系冇啦，咁跟住之后嗰次我哋就净系带咗呢一个盒仔翻屋企啦。之后咧我就开始觉得，喂，呢个实验做得过喎，如果我真系可以无啦啦咁样就买到个袋嘅话，喂，咁咪真系唔使配货，我可以 walk in 买到咯。然后我就开始好积极，不停咁样出出入入，每次一经过咧我都入去问下有冇袋嘅。去到最后真係屡败屡战，其实我都冇一个雄心壮志㗎啦，纯粹係买个机会囉，反正我入去问又唔使钱嘅，係要佢攞出嚟我先要畀钱㗎嘛。係啦，咁就嚟到上一个礼拜我就去咗金钟嘅 Hermes， 跟住之后呢就係、是呢一个盒啦，我又系完全冇预计过噶。当日咧，我系陪朋友入 Hermes 嘅，因为佢之前咧想买凉鞋，但系就乜嘢款、乜嘢色、乜嘢码都冇。我同佢讲唔系，次次入去都买到嘢噶，不如我哋一齐共入去睇下咯。哇，真系一系唔共，一入去咧，色又有啦，码前前后后半个码都有得拣啦，同埋咧要高踭有高踭，要平底有平底，成件事又系好神奇嘅情况底下咧。咁我朋友就试咗好耐，咁同个店员你眼望我眼啦，同个 SA， 咁我开始就不如问下嘢啦。咁问下问下嘅时候呢，其实当日我係有买嘢嘅，一开始呢我係买咗一条 Twilly 先，我係冇袋呀，但係我諗住条 Twilly 呢
平平地啫嘛，千零蚊想绑下头发咁样都 OK 啊，咁就想睇有咩款啦，咁我就见到一个自己几中意嘅，咁我就啊 OK 啊，咁我买啦咁样，然后咧再问下咧。因为在间铺度好耐啊，真系我明白啦，原来你在间铺咁耐嘅时候咧，个购物欲会自己喺度递升噶。跟住咧，我就啊，不如睇下香水啦。然后见到呢一个 Twilly 嘅香水咧，佢系好得意，超级可爱。我系买咗30ml嘅啫，真系几百蚊嘅咋呢一个香水，同平时正正常常出去买香水嘅价钱差唔多噶咋，劲得意啊！同埋佢真系超香。嗯，佢系一个好 long lasting 嘅香水嚟嘅，买咗呢两样嘢啦，咁当然我又问袋啦，咁佢亦都系话冇嘅一开头，但系点知唔知点解咧，去到后来佢就问我，其实袋你想要咩色？咁我亦都系答佢冇乜所谓嘅，正正常常嘅颜色就得噶啦，我唔想要啲太过鲜艳嘅颜色，因为我系谂住俾妈咪用嘅，系一个。比较大的母亲节礼物啦，咁跟住之后咧，佢突然间就问我咯，如果黑色你 O 唔 O K？ 听到呢一句咧，我谂起皮带的事件啊，又嚟，跟住我个心系真系好紧张，唔知点解有嗰种卜卜跳嘅感觉啦。黑色 O K 啊，跟住佢就叫我等一阵。我可以要吞一吞口水先，我而家谂翻嚟都有啲紧张啦。等咗一阵之后咧，我就入咗一个睇咗好耐开箱片啦，睇咗好多 Hermes 嘅分享片咧嘅中间讲嘅一个房仔，今次出现喺我面前嘅系呢一个盒。这个、呢一个咧，我都真系未开过，买咗翻嚟，好想拍呢一条片同大家分享呢个咁神奇嘅经历啊！系啦，应该好多人都知嘅，这个盒系非常之 signature 啦，就系佢哋嘅 Picotin 18。系啦，我都唔卖关子啦，我谂好多人都知道噶啦，咁所以我就直接咁样打开佢啦。系妈咪都系好惨，佢份母亲节礼物冇得自己打开，咁但系哇，我俾咗咁多钱去买份礼物俾佢，自己打开先都唔好过分啫嘛。咁跟住之后咧，佢打开嘅时候咧系包晒膜噶，系全新噶，系啦，里边除咗专门店我见过呢个袋之外咧，我已经冇再打开过啦，有个尘袋嘅。噔噔噔噔，就是我手头上这个黑色的 Picotin 18，而上面的 Twilly 就是我本身想着买给自己绑头发啦，然后呢现在就绑在这里啦，我是不是太想绑的，因为不知道妈咪喜不喜欢，不过呢 SA 就说不如绑了先啦，它不是那么容易绑，如果我们真的不喜欢先至再拆啦，我觉得它讲得挺有道理的，那就 OK 啦，绑了先啦。然后呢这个 Picotin 18是黑色银色 hardware， 它无论个锁头或者下面的钉呢都是银色的，里面呢就有很多 bubble 纸的，然后没有间隔的这个袋，所以我都不详细做些什么开箱啦，亦都未必会给到很多 review 大家，这个是我妈咪的，我可以拿来用的，但是没理由喧宾夺主的嘛，她用多一点我才可以拿一两次的。跟住之后它里面好像还有个锁匙的，但是我不知道在哪里啊，是咯，总之这个袋呢就真是一个奇遇记。当时呢我就是买了这条 Twilly 同埋这一支香水咯，算不算配了货呢？是啦，咁大家可能会疑惑啦，会唔会係佢哋知道我拍片啊，拍 YouTube 啊，咁我係完全冇带个相机入去啦，亦都冇人知道我係边个嚟㗎，同埋我自己试过同金山去啦，同妈咪去，自己去，同埋同朋友去都试过呢，係囉，我觉得唔係一个特定嘅 pattern， 喺 Hermes 个世界我係非常之无知嘅，所以如果你问我呢一个係咩皮嘅话呢，我答你唔到，但係我都知道呢黑色係非常之热门，係佢哋金刚色啊，金色啦，黑色同埋一个大丈夫呢都係好难有㗎，今次呢我真係觉得自己好劲啊，明唔明啊，这条片是非常非常之完美的结局咯，这个实验是非常非常之成功，我绝对是打破了自己对这个牌子的迷思，原来不是说一定要配货或者要做好多好多嘢先至买到嘅，好多好多朋友咧都同我讲话好惊啦，唔敢入专门店啦，跟住之后入到去乜嘢都冇啦，但系我发现其实可以尝试咯，
唔使驚嘅喎，真係，我都不停係用一個心態，就係你攞出嚟，我就會買噶啦。你攞個袋出嚟，我咪攞信用卡出嚟咯，唔怕噶。咁我咁多次嘅經歷咧，其實係遇過好多唔同嘅售貨員嘅，例如有第一次 Sogo 嗰個啦，咁佢都係好正常、好親切嘅。我亦都當然試過啦，打量我嘅，跟住完全係覺得俾我感覺唔係太好嘅。亦都有一個好有趣嘅經歷噶，我入去問一個售貨員有冇袋啦，然後佢就話俾我知，袋就冇啦，不過我哋今日有好多嘅寶藏喎，你有冇？兴趣想睇下啲宝物咧，跟住就带咗我睇丝巾啦。咁但系丝巾咧，暂时我又冇乜兴趣咧，我就好快咁样逃走咗啊。亦都系有试过咧，入到去好直接问佢，我想问今日会唔会有机会有翻到 Pickle Tin 啊？今日冇啊，咁就门口都未入就走咗噶啦。咁所以咧，其实如果你有一次个经历系唔系咁啱自己 style 嘅话咧，唔紧要噶。我哋再试过咯，我发现每一个我遇过嘅售货员咧，个 SA 咧，佢哋都系好唔同风格噶。咁最后揾到一个同你夹嘅，咁原来你真系对呢个牌子有兴趣，你继续买落去咧冇问题嘅。咁但系如果你话系咪一开始真系要买到一大堆嘅话，先至可以拥有一个想要嘅袋呢？又未必嘅，咁當然啦，我唔會去做高難度挑戰佢哋嘅 Birkin 啊、Kelly Constant 嗰啲嘅，咁但係一啲入門嘅熱門產品咧，我發現大家如果有毅力，同埋如果你個要求唔高，好似我咁樣，全部都冇乜所謂嘅顏色。正常就得嘅话咧，唔怕啲咩金扣银扣嘅话咧，可能个机会都会大啲嘅。呢一个系我自己少少嘅攻略咯。啊，亦都有朋友可能会觉得，会唔会见到你本身买嘅 record 先至会俾个袋俾你咧？我觉得应该唔系嘅，因为每一次咧，我都系买完嘢俾钱嗰刻，或者俾完钱佢先问我攞电话 number， 想留翻个 record， 嗰阵时佢先会睇到我之前嘅购物记录。咁亦都唔存在话要跟同一间铺啦，或者系同一个嘅售货员，因为我系跟三个唔同铺头，三个唔同嘅售货员嘅，咁希望呢一条片咧可以俾到大家一个嘅小希望啦，因为好多人都会觉得，如果想买佢哋嘅嘢咧，一定要好大笔嘅消费啦，要有好有财力啦，先至会做到。咁但系我今次可以打破呢个迷思，亦都可以证明到咧。原来有啲嘢唔系冇可能嘅，想做嘅时候有少少嘅坚持，有少少嘅毅力，咁样都有机会会发生嘅。系啦，呢一个咧就系我今次嘅分享啦，算系几有趣啦，一个咁样嘅实验。我妈咪系好开心有呢个实验，因为佢而家已经系等紧我拍完片俾翻个袋佢，慢慢去闻。佢哋嘅皮味又真系好香嘅，系啦，咁系咯，希望大家。睇得开心啦，我自己又要努力储下钱先啦，不过唔紧要啦，妈咪开心最紧要嘅。系啦，如果喜欢今日条片嘅话咧，记得俾个 like 个 subscribe channel， 每个礼拜都 upload 两条新片，逢星期六、星期日同星期日嘅就12点，我哋下条片再见啦，拜拜。哎呀，我唔记得咗同大家讲啲嘢几多钱啊！系啊，如果大家有兴趣嘅话咧，我摆翻喺 info box 好唔好啊？太兴奋啦，同埋，嘿呢啲唔讲钱噶嘛，妈咪嘅礼物唔好话俾佢知就得噶啦。佢比我想象中系更加 casual 咯，就算我而家咁样衬牛仔裤，又几好睇咯。都 OK 啊，咁样衬咯。系咪啊？同我嘅高度又好衬啦。然后买袋嗰日咧 ，SA 仲俾咗一个唇膏 sample 我，冇谂过买 Hermes 都有嘢送噶，好正啊！虽然唔系一啲好名贵、好贵重嘅嘢啦，但系师奶仔心态好开心。